必須歸曬多謝。澳球小德季內第5邊啦，今次真情千六米嘅賽前嗰個真係評估係點樣嘅？跑完上次其實我同阿班德里都有傾過嘅。如果你睇翻上一次嗰個1400，其實喺個彎度有少少好似我哋感覺上好似唔係好跟得到咁。但係呢隻馬真係有一隻係真係好馬啦，喺直路嗰度你越俾佢咧，佢上一次都好即係好肯走，好有好即係鬥心好強橫咯。咁佢都贏咗。咁我哋覺得上次之後都可能覺得要加程。透心強啊方面，今日真係印證出嚟嘅，佢直路係有少少揮咩嚟贏翻亞軍嗰隻馬。其實我有擔心過嘅喺嗰段黃明波佢逼得好緊，好似過去咁樣。但係我哋嗰隻馬去到300，即係阿班德里都話佢係一隻真係好鬥心嘅馬。佢自己覺得冇擔心，但係我有擔心咯。咁但係就越騎落去嗰隻馬，佢話越騎越有啦，係啦。咁即係都去到最尾都帶開咗少少啦，叫做係。睇翻個賽期表就自不然會睇到5月31號嘅3級賽獅子山錦標都係1600米啊，佢參賽嘅機會有點樣咧？我哋真係要睇睇即係今次真係要睇睇，因為其實呢兩場佢鬥落去都，我覺得可能有啲辛苦。咁真係要睇睇隻馬今次翻到去點樣，咁就會同馬主啦，同騎師商量下，因為佢都今年即係都交得出好成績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冇需要再去跑呢場。如果依你所講決定跑嗰陣，所佢安排落暑假嘅？有機會。咁都係視乎嗰隻馬嗰個 recover 啦。再一次多謝 Chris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